喺我哋廣東客家人嘅餐桌上啊，好似呢種自己手工剁嘅肉丸呢，基本上係家家都識噶。咁樣蒸出嚟嘅肉丸呢，佢嘅口感係 Q 彈彈，軟糯鮮甜有嚼頭嘅。每次整啊，小朋友真係爭住食噶，正係好睇又好食。我哋做肉丸呢，一般都係選擇呢啲梅頭肉嘅，因為梅頭肉呢，佢有肥有瘦，食起身呢啲肉又唔柴喎，剁肉丸呢就最好食噶啦。我哋準備嘅配菜有邊啲呢？呢個呢係泡發好嘅冬菇，咁呢已經切成咗粒噶啦，仲有切好嘅蔥花，仲有呢個呢就係紅蘿蔔，都係切成粒啦。咁呢仲有一包呢個食用嘅木薯粉。首先呢，我哋先嚟剁豬肉。想要啲肉丸口感好呢，我哋就勤力啲，用手工嚟剁，咁樣剁出嚟啲口感好好多噶。剁成咁樣嘅，有少少肉粒狀呢，就更加好食啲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倒入冬菇粒、紅蘿蔔粒同埋香蔥。調味方面呢，我哋就加入鹽、糖、胡椒粉、生抽同埋蠔油。做肉丸呢，就肯定係少唔到澱粉噶啦。咁呢，今日我用到嘅係呢個木薯澱粉。喺梅州嗰帶啊，客家人呢係專門用木薯粉嚟做肉丸嘅。因為呢，木薯粉做出嚟嘅肉丸呢，特別 Q 彈軟糯，口感係好好食噶。加入2殼嘅木薯粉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將佢揸拌均勻，揸拌至好似咁樣嘅黏稠狀態呢就得啦。呢個木薯澱粉啊，好純正嘅。你睇下配料表，淨係食用木薯粉嘅啫。真正做到啊，乾乾淨淨，食得放心。做丸仔呢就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就咁樣搓完佢，個蒸盤底部呢放一層油，咁樣呢啲肉丸放喺底部呢就唔會黐喺度啦。姊妹們，做呢個肉丸呢其實真係好簡單㗎咋，冇咩技術含量㗎，就咁樣搓完咗就得㗎啦，好簡單，真係有手都識嗰種啊！睇到呢度呢，如果驚記唔住嘅朋友啊，可以將呢個視頻啊短暫收藏起嚟，等你得閒嗰陣呢再攞翻出嚟慢慢睇。水滾咗之後呢，就可以上鑊蒸啦。冚上個蓋，我哋用中大火蒸佢15分鐘左右。好啦，時間到咗，最後呢，我哋揼翻啲蔥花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咁樣整出嚟嘅肉丸啊，真係好好食噶 ，Q 彈彈嘅口感啊，真係一口氣啊，我都可以食7、8隻噶。有沒有你奶奶小時候的那種味道？有味道。我們這種客家肉丸子呢，主要就是吃它的一個軟糯，然後呢還帶點 Q 彈哦，而且呢主要是那個肉香味很香，是吧？肚子餓的時候吃這個真的過癮，很滿足。像這樣的肉丸呢，平時家裏來客人我就很喜歡做，因為呢這樣一端上桌，不僅顏值好看，然後呢還好吃，大家都會誇它好吃。